我哋人類之間嘅距離看似遙不可及，當緣分具足嘅時候，我哋便難以抵擋。歡迎收聽逢星期六晚上10點嘅零距離。Hello， 各位聽眾，你哋好，又到咗一個禮拜一集嘅零距離啦。咁啊，一直都係我比較熟悉嘅聲音啦，我啦羅發順啦。咁啊，第二集入邊嚟講咧，大家會睇到個主題咧係叫做靈魂出竅。咁啊，唔知聽眾咧有冇呢一方面嘅經驗啊？或者喺我哋分享過程當中咧，會唔會亦你諗到，或者你過去曾經有呢一方面類似嘅經驗呢？咁都希望啦喺微博嗰度啦，咁你都可以聽完之後俾留言，咁我哋一齊去探討。咁今日呢，今集入邊嚟講呢，我就唔會齋 talk 噶啦。咁啊，因為講得出靈魂出竅呢個節目啦，咁我都邀請咗我嘅深圳嘅弟子啦，曹發津啦，咁啊同大家分享翻佢曾經靈魂出竅嘅經驗啊。咁啊，發津同各位聽眾講聲 hello 先啦。Hello， 各位聽眾大家好，我係曹發津，咁好高興透過呢個平台同大家一齊分享我嘅經歷嘅。係啦，咁啊，發津啊，咁我知道你喺未入門之前咧，你同我講過一啲比較奇怪嘅事情，就係話你經常會係夜晚瞓覺嗰時咧會有嗰個出竅嗰個經驗啊，或者你可唔可以同各位聽眾分享下係啲點樣嘅出竅法？咁首先呢個話題就要先講，即係要先講明咩嗌做靈魂出竅咯。咁靈魂出竅喺西方咧就嗌做靈魂出竅，又或者係星體投射。咁喺我哋東方咧就嗌做元神出竅。咁當然啦，咁呢啲名稱可能佢哋有唔同，佢即係有描述嘅唔同嘅側重點啦。咁但係其實佢哋都有一種共通點嘅，咁都係你嘅靈魂透過某種方式暫時離開咗你嘅肉體，出到去出邊，咁去做啲其他咁嘅嘢嘅。咁呢個就係普遍嚟講，即係而家有啲人經歷到嘅靈魂出竅。咁我自己都揾過啲少少資料啦，都見到靈魂出竅好似係咪西方咧？佢哋都有個訓練嘅方法。據我了解咁即係咁嘅。我以前咧就幾熱衷呢樣嘢嘅，我都成日上網去睇呢方面嗰啲資料嘅。咁西方咧同東方咧，其實都係有對呢個靈魂出竅又或者嗌做元神出竅有佢哋嘅一套訓練方式嘅。咁但係據我了解到咁西方對呢種靈魂出竅嘅訓練方式咧係比較唔係話比較好系統嘅，比較隨意嘅，即係都係啲比所謂嘅愛好者去總結出嚟嘅經驗。咁我哋東方嘅呢種元神出竅咧，其實係更加系統，因為我哋東方即係我哋中國有道教啊，咁佢哋係道教，咁佢哋有修練內丹噶嘛，咁其實修練內丹都係等於話修練元神嘅。咁所以話咧，我哋中國嘅呢種元神出竅咧，比西方嘅更加系統，更加去詳細咯。咁但係西方嘅佢哋有一種特色，即係佢哋靈魂出竅佢哋嘅特色就係好多人都可以試。個成功率成功率都唔低㗎。咁佢哋因為係啲人係都係啲愛好者，佢哋去總結出嚟嘅。所以其實西方同東方佢哋嘅呢種出竅係西方嘅比較成功率比較高嘅。咁但係佢哋嘅靈魂出竅同埋我哋東方嘅即係練好內丹之後嘅元神出竅係咪真係同一樣嘅？嗰個層次咧係咁我就唔知啦。有待探討。係。咁或者我講翻我自己睇到啲嘅資料都幾得意嘅。佢話嗰個方式咁就係話你比平日咧就晏瞓幾個鐘。咁之後咧再特登一個鬧鐘咧就較早幾個鐘起身。
咁然之後咧，佢入邊個方法有講到就話，咁你醒咗之後咧，你千祈唔好做一啲好劇烈嘅運動喎，咁你就睇下書啊，或者散下步咁樣。佢話咁樣咧，慢慢咧你就會係瞓覺嗰時咧會有一個出竅嗰個經驗啊。咁或者我問翻阿法俊啦，你本身你係唔係根據呢啲方式去出竅噶嘛？你係自己自然會咁樣啊嘛？係咪？咁係你咩嘅時候，你發現你自己係有呢一種，即係經常會有呢種嘅經驗？咁大概係從我讀小學嗰時啦。咁我記得小學幾時我就唔記得咗啦。但係我印象最深嘅就係有一晚我瞓覺，瞓下，突然之間覺得自己個身體好似想即係向上飄緊起身咁嘅。咁嗰時因為第一次係有呢種感覺啊嘛，咁我就梗係驚啦。咁一驚咧，咁我情緒一激烈咧，咁我就醒咗咯喎。咁一醒咗，發覺自己其實仲係瞓喺張床度嘅。咁嗰時就細個唔識咁多呢啲嘢噶嘛，咁就不以為意啦。咁直至到我係讀初中、高中嗰時，就開始即係呢種情況就開始比較多啦。但係嗰時我都係驚嘅咩？即係每一次有呢種，你講多嘅係即係指嘅頻率咯。大概一個月會有一次。咁樣咁都幾頻繁。大概一個月會有一次。咁其實你之前有冇對你自己做一個總結，就係話你會唔會係特別攰啊？嗰段期間你就會有呢種咁嘅出竅嘅經驗，定還是其實你係都唔知道係佢點解會咁樣出嚟？我係唔知點解會咁嘅，因為特別攰又唔會話即係根據我後面嗰啲經驗咯，你出唔出到竅同你有係咪真係因為攰係冇關係嘅？關係唔大咯。我嘅經驗就係關係唔大咯，唔可以話冇嘅，係啦。咁你而家仲冇都會咁樣？而家冇啦，即係學咗法之後啊，咁我而家學法都1年啦。學法之前係有嘅，甚至係我學法之前嗰一段時間嗰1-2年咧，我係真係其實係比較熱衷去睇呢啲嘢，去研究呢啲嘢嘅。但係學咗法之後咧，就慢慢就唔知點解就冇去理會呢啲嘢，咁自然就少咗啦。咁之前你係個心態係好想出啦，係好想出嘅，因為你想探索下究竟係出面係點啊？因為我係讀緊大學嗰時，我就開始即係呢種情況一直有持續啊嘛。咁讀緊大學嗰時，咁睇嘅嘢多咗啊嘛，咁就可能就覺得其實自己呢方面好似又比人哋嘅經歷比較多，咁倒不如好好地去利用下。咁不如既然出嘅話，佢既然要飄起身嘅話，咁就由佢飄咯，睇下可以飄得去邊咁咯。咁或者我諗咧，聽眾咧喺呢一刻咧，或者都好想，或者係問你嘅，或者同我問你啦，就係話，咁你出咗去啦，咁其實你所睇到個景象同實際有冇區別嘅咧？係有嘅，係點樣區別法咧？區別就係首先你出咗去，我唔敢講係真係你以你嘅靈魂狀態出去啊。咁你如果真係有呢種情況嘅話咧，咁你出到去嗰時，其實唔單止係用個眼嚟睇嘅，仲有其他嗰種 sense 係咪有一種感覺？係，仲有其他一種類似一種接收器咁咯，即係唔似我哋平時咁樣話係就攞眼睇、攞耳聽咁。其實你係仲有一種多咗一種咁嘅，係咯，你會感覺到你係多咗一種咁嘅感覺喺度去接收緊啲其他嘢嘅。咁你出去個範圍係去邊度？係你仲係呢間房度啊，定係還是你去到一啲其他嘅地方？都有。去到即係喺間房附近咁樣去徘徊咁啊。咁呢種情況都有，但係呢種情況俾我嘅感覺係仲係佢嘅感覺就係同你拖住個身體係差唔多嘅。即係咪意思就係你個靈魂同個身體有一樣嘢係聯繫住你，只能夠走到呢間房嘅範圍入邊。喺呢種情況之下呢，我嘅經驗就係你嘅嗰種感覺，你嘅眼耳口鼻，又或者你感覺到你嘅手啊、你嘅身體啊嗰種感覺，係同你平時醒住嗰時嘅感覺係相似嘅。
但係如果你係唔係喺個房間啊，又或者係附近啊咁，如果喺度飄緊啊、飛緊啊咁咧，咁嗰啲感覺就唔一樣啦。唔一樣啦，係哦，因為點講咧？好多人都冇體會過，即係喺空中飛行嗰種感覺啊！係但係你如果係靈魂出竅，你出現咗，即係你係喺空中咁樣飛行嘅話咧，你係可以知道其實呢種感覺係比較真實嘅，比較真實，唔係假嘅，唔係你大腦去做出嚟嗰種咁嘅嗰種感覺。咁靈魂出去咁，其實你係漂浮啊，定還是係都係照樣用腳咁行咧？嗯，我嘅經驗就係漂浮咯。漂浮嘅。咁你見到自己隻腳嘅？我又冇試過話特登去睇自己隻腳，係但係我會話我試過即係喺度漂，即係喺屋企附近咁樣徘徊嗰時，我會去睇下自己個手啊，去確認下咁樣咯。哦，明白係明白。但係嗰時我睇到個手又好似唔似自己個手，又好似唔係5隻手指咁嘅喎。你會睇唔清究竟隻手係生咩樣嘅。哦，即係可能係啲氣啊，好虛無一樣。係啦，好似固定唔到佢咁。咁我知道啦，阿法津你學法嗰時咧，你都抱住咗一個呢個疑問啦，都曾經都請教過阿迷同先師嘅，就話究竟你即係以前啦咁樣經常去出竅，究竟係身體嘅狀況啊、心理嘅狀況啊，定係還是有啲因由？咁啊，或者阿法津你可唔可以同聽眾講一講？咁師公即係我哋即係先師啦，咁個答案係啲乜嘢咧？好，咁當時係咁嘅，我就將呢個問題，將我一直困擾住我嘅呢個問題，我就同師公講起咗啊。咁師公查咗之後咧，就話原因係因為我細個嗰時得罪咗一隻靈體。係。咁至於係點得罪嘅咧，咁就係因為細個嗰時，細路仔唔識世界啊嘛，咁喺鄉下嗰度玩，喺嗰啲山嗰度玩，咁玩下咁就急尿啦，咁急尿嗰時就揾個地方咁就解決咗啦，係解決咗。咁解決完之後咧，我發覺原來我企嘅呢個地方咧係一個墳頭嚟嘅。哦。咁所以可能就係因為咁得罪咗嗰個墳頭嘅佢嘅入邊嘅主人，所以佢就一直咁樣去跟住我，直至到我離開咗我鄉下去咗深圳，佢都有喺夢境嗰度咁樣去提示我，係因為我以前唔知自己得罪咗佢噶嘛，咁但係我由細到大都發住一個夢，經常發嘅一個夢就係夢見我鄉下嗰個即係我當時細個玩嗰時屙尿嗰時嗰個場景嘅。哦，咁樣。係，咁嗰時我就冇諗咁多啊，我就唔知自己點解成日係咁嘅，成日係夢見呢種場景。咁迷同師公咁佢話咗俾我聽之後，我聯繫嚟諗嘅話，咁就覺得係有呢回事。係。咁你覺得嗰位靈體去又唔好講話騷擾啦，因為始終都係你細個嗰時係㗎，即係唔識世界咁得罪咗佢。咁你覺得呢樣嘢同你嗰個出竅個關係係啲乜嘢咧？即係佢影響你出竅同你自己本身身體上嗰種出竅有咩區別咧？呢一個我都想了解下。其實我個人覺得佢或多或少都會影響到我出竅嘅。咁但係我就覺得我出竅，佢當然係一個誘因啦。咁當然我出竅其實係可能係因為其他某啲原因係令到我會有呢種咁嘅經歷嘅。佢就唔係唯一嘅一個誘因咯。我係咁諗嘅咯。因為點講呢？我出竅都有個唔同嘅體驗啊。咁我呢啲體驗其實係完全而家諗翻起係同佢係冇關係嘅。咁所以我就覺得我造成我呢種出竅咁嘅原因，佢唔係唯一一個咯，可能仲有其他原因。當時就冇問清楚迷同師公係點解會咁。就係咁嗰時就係師公就係查出你曾經就係得罪個靈體，咁未必係關於呢個出竅嘅事情嘅。咁下次如果師公嚟到嗰時，你都可以請教下咯。好，一定嘅。咁我哋都可以再了解多一樣嘢咯，係嘛？咁好啦，咁法津，你覺得靈魂出竅呢啲嘢，咁以前你覺得係咁好玩啦。咁你而家覺得
呢樣嘢有冇危險？有冇危險啊？咁我根據我嘅經驗咧，我出過其實都唔少噶啦。我最高峰嗰時咧，因為其實靈魂出竅出唔出得到咧，其實同自己嘅意願係好有關嘅。哦，即係你瞓前你俾自己強烈嘅意願係有機會係出到嘅。係，如果你瞓前同自己暗示咗呢樣嘢嘅話，其實你出竅嘅機會係比較大嘅。呢個同自己嘅意願啊，又或者同自己天生某種因素都係有關嘅。但係後天嚟講咧，其實意願都好緊要嘅。當時我即係1-2年前啦，我呢種意願就係比較強烈嘅，所以最高峰嗰時，我一個星期都有2-3次嘅。係啊，或者咁啦，法尊，你頭先分享咗你自己個人一啲嘅出竅經驗，或者喺我呢度我亦都或者分享翻我哋修法嗰方面一啲嘅出竅啦，係咪？即係等到聽眾就可以了解咗我哋呢一邊係點樣一種嘅方式。咁啊，其實出竅都好啦，喺剛才所講嘅道家修丹啊等等，佢都會有個方式去出竅，甚至喺佛教入邊亦都係修出竅嘅方法嘅。咁啊有。咁我可以分享翻我自己嘅師爺啦，即係茅山派嘅師爺咧嘅一啲比較，我覺得係幾驚人嘅事蹟嘅。咁師爺咧，咁佢後來咧佢就歸於咗佛門，歸於咗佛門，咁就成為咗一個出家嘅和尚，出家和尚。咁佢每日咧都會照樣做翻一啲嘅修持上嘅嘢啊、念經啊等等咁樣。咁仲有啲，因為大家都可能從我個博客入邊都了解到。咁我所修學呢個茅山派係個義兄啦，一個機緣啦，去傳授俾我咁我都學習咗。咁所以義兄咧，亦都係分享咗佢自己本身一啲同師爺一齊去學法，即係跟師爺學法，同埋喺修習過程當中見證師爺一啲嘅神奇事蹟一啲經歷，我就可以就同聽眾去分享翻。咁我講翻師爺佢亦都係有修一啲內修嘅嘢。咁有一次咧，佢係早上嘅，咁喺個即係佛嘅神像面前啦，咁佢就合十喺度念經。咁一般咧朝頭早咧就會有一啲嘅佛門嘅師兄啦，咁就會係送一啲嘅齋菜咧俾阿師爺去食用嘅。咁佢又發覺好奇怪啦，點解師爺一直棟喺度都唔喐嘅，好似定咗咁樣，眼又唔眨，喐又唔喐喎。跟住咁佢咪話阿師傅，但係阿師爺又唔應佢喎。咁咧，咁後尾佢就同即係我嘅義兄講啦。咁義兄一聽就知咩事，因為點咧？咁原來咧，阿師爺啦，即係佢和尚啦其實佢就出咗竅，就點樣出咗竅咧？咁佢就原來就同緊我嘅義兄食緊早飯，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是。佢個人咧就喺個廟嗰度嘅，但係咧佢又好實實在在一個魂就同緊我義兄食緊嘢。哇！佢收到呢一種嘅境界。咁究竟係佢個我哋所講嘅陽神啦，係咪？佢係應該係俾到我義兄睇到。咁但係真真正正佢係咪一個肉體咧？咁我喺度我覺得就係冇可能係肉體。但係佢可以化到一個好實在嘅一樣嘢去同你傾偈食飯或者咁樣，即係我覺得係可能會唔會係同一啲我哋所講到西方嘅即係出體會唔會有一啲區別啊？就係話佢可以做到好多佢想做嘅嘢，同埋佢未必係瞓覺嗰時先能夠出到體，佢係正常嘅生活嘅情況下，佢都可以去。我哋所講嘅元神出竅咁樣去做到，咁就係呢個茅山師爺嘅一啲少少同大家分享。咁有啲即係你嘅師兄弟啦，係咪？咁佢哋喺修法過程當中，亦都會慢慢去激發咗一啲自己我哋所講嘅功能。好似阿法瑞啦，係嘛？都曾經同我哋分享咗，就係突然之間個元神會出咗去，同一啲嘅精怪咧去鬥法。咁呢啲咧，最後尾亦都係經過迷童先師咧去核實咗，係真係有呢回事，真真正正係出竅，而並唔係話我哋去幻想出嚟，幻想出嚟。
咁其實咧喺呢個節目當中咧，我諗不論係我或者法津都好啦，咁我相信都係我哋相信都係咧，都係唔建議咧啲人去玩呢啲嘢。係啊係啊啊，因為其實唔怕一萬，只怕萬一啊。咁你話弟子啦，我哋修法弟子上咧，咁我哋有師公啦，啊，咁啊曾經咪頭先講過就係、如果我哋係真係有啲事情去要做嘅，要去元神要出去辦事或者去鬥法嘅話咧，咁係有師公睇住我哋嘅肉體嘅，咁唔會係有其他靈去侵犯我哋嗰個肉體，進駐我哋嘅肉體。咁所以呢一方面，我哋個危險性係唔會存在。咁但係如果其他啲平常人，佢係冇修法嘅，或者係冇，或者佢所修嘅宗教，或者佢即係我唔係去講其他宗教，而係或者嗰個保護嗰方面做唔足嘅話咧，咁可能就會有個危險。所以我喺個節目當中亦都去奉勸翻，即係或者聽到節目可能會引誘到大家上去試嘅，想試咁就我哋呢個節目嗰個原因，嗰個目的唔係在於去推廣呢一樣嘢，而係話希望大家去真真正正了解咗靈界嘅複雜，因為出到去你話唔係會有其他啲靈界嘅嘢去捉咗你個魂，咁捉咗你個魂，咁你又如何翻到個肉體呢？到時就唔係話你提前校個鬧鐘。或者你俾你自己意識啊，我要醒就可以翻到嚟，係可能永遠一睡長睡不起。咁今日節目嚟到呢度啦，係咪？咁好多謝阿法津啦，亦都同聽眾去分享元神出竅啊。咁下集啦，或者我都會睇下啦，各位弟子或者一啲我身邊有呢方面嘅靈異經歷嘅朋友，能唔能夠去再分享多啲嘅資訊啦？好，咁今集就到呢度啦。好，各位拜拜。各位拜拜。